我哋啲團跟團啲團唔係嘅，喺4點鐘先上去過晒啲最高峰嘅人潮，先應該上到去大約少少就到9號嘅。咁喺先至再睇翻。咁我哋都準備出發。啱啱講，我就唔覺得凍，即係雖然你落晒嘅，即係可能上去上面再凍啲，我唔敢講。但係而家我覺得體感唔係好凍，我覺得都係10度咁上下，大風，但係真係唔係好凍，已經一條人龍喺度啦，成條人龍喺度，即係好似上去鳳凰山睇日出咁，成條人龍喺度。咁啊，其實咧由8上9咧，真係唔難嘅呢度，亦都唔係好水，都唔使你用鋪嘅其實。因為上緊山咧，講大聲啲，好大風。咁啊，講下我着咗咩衫？最緊要咧就有件防風防水嘅外套，好緊要，防風防水，褲亦都一樣。裏邊咧，其實着咗件薄身嘅 heattech 啦，你可以着件厚都得嘅，因為我着一件打底衫，講件運動啊打底衫都保下暖又透氣，最緊要排翻啲汗出嚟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有件薄身嘅羽絨，咁啊再係呢件褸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就夠實暖嘅。終於咧經過呢個寮居啊！經過寮居嘅，即係大約咧，你要上到去根田路線嘅山頂啊！啱啱經過寮居，經過寮居，要戴住個頭盔，跟團就係咁噶。終於上到嚟啦！呢個富士山嘅山頂，我解鎖咗一件事。想唔想試下喺富士山上邊用汽水機買飲啊？而家又試下啦，幾多錢咧？都唔好500 yen， 即係 OK， 價錢可以。500 yen， 價錢可以，有熱嘅粟米湯添。經過呢個寮居咧，即係代表咧落去開始啊！打大佬，其實而家淨係打大佬，上山容易落山難啊！有冇聽過啊？已經開始咗咧，無窮無盡啊！好似永無止境嘅落山，落山先打大佬，佢係咁樣要行3、4個鐘。
咁咧支鋪要出動啦，咁啊頂住自己腎房咧就跣胎，腎房仆街，好緊要啊！千萬不要受傷。係咁啊，落3、4個鐘，你個膝頭哥都要受下咧。記住喎，有個 back cap 喎，但係個 back cap 唔好淨係個篤篤，有個 back cap 大啲好啲，啲咁碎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準備咗個鞋套，因為呢啲咧呢度咧未叫話最碎啊，我聽講下邊仲碎啲，咁變咗咧呢個鞋套咧，咁啊以防咧啲沙石咧就入咗個鞋籠裏邊，即係你冇乜時間就係掟佢出嚟噶嘛。毫無盡，永無止境嘅2set咯，行咗咧10幾個，而家應該落到嚟2700零。咁咧前邊咧就見到嗰個咧綠洲啊，簡直係沙漠中嘅綠洲，係咩嚟咧？即係呢個地方，我見到可以去廁所啦，可以歇一歇咧，可以坐下啦，咁樣先至再落翻山。我諗應該仲要行翻個0鐘頭咧，先至可以落翻去啊最尾嘅路段。呢個就喺度，有團友喺度。呢個有洗手間，但係呢個洗手間好似唔使俾錢嘅喎。呢個叫做七合目公眾 toilet， 一個大便專用嘅寫住。其實咧就係靠呢啲咧，就運送啲人咧。應該唔係運送啲人，運送啲嘢上山啊！啲工作人員嚟嘅呢啲係啊，今日咧有緣見到啊，唔係成日見到啊，佢上嚟運作你都未必一定見到佢噶嘛。啲嘢食上山就呢啲啊，或者如果有人咧唔舒服要運落山就呢啲啦。希望你唔使坐啦嚇，希望大家都唔使坐。就喺上面望落嚟，而家望翻上去先，真係咧〜都唔知幾多個2set啊，行咗呢條隧道仔啦。其實做咩嘅咧？驚佢跌落嚟，咁咧你驚嘅就行左邊啦，怕死嘅就行右邊啦。咁啊跟住咧遠啲咧，開始見到6合目啦。6合目嘅地方，即係咧代表咧差唔多完啦。翻嚟咧，尋日上山呢個6合目呢個位啦，好似好多跳台，即係馬鞍咁樣。鏡頭呢度係上山，頭先呢度咧就係落山條路翻落嚟。有變天氣啊，大霧啊，突然間有，都好大霧遮住。都算係咁啊，今日起碼唔好落雨先。呢度咧見到呢個路口，頭先離遠嚟到呢度。基本上咧，可以話俾自己知，差唔多完啦。可能行多45分鐘，咁上下，咁就翻到去5合目大本營。最緊要點完名先，跟住佢點名，跟住先叫 Bilu。佢話 Bilu 咁樣，唔好 Bilu 先。係啦，個個都影呢度嘅，我又影下先。係啦，咁我哋翻返去。今日咧，我哋就係佢哋啦，就睇象上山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落山。耶！喺呢度富士山之內，用咗3個鐘頭落山，終於落咗嚟啦。而家做咩咧？再俾佢點咗名，啱啱都點名話落咗山，跟住阿領隊先話先咗去邊度。咁完成咗呢個咧富士山登山之旅啊，吉田路線完成咗啦。由尋日咧就喺12點幾出發咧，翻到落嚟咧都係10點幾啫。咁慢慢上，慢慢落，3個鐘頭落到嚟。咁成就咗解鎖一樣嘢啦，終於又想上嚟咗富士山好多年，終於解鎖咗啦。咁咧即係希望大家俾條片，你呢條片 like 下我條片啦 ，subscribe 我呢個咧日本滑雪好有型嘅 YouTube
channel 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準備咧或者啲朋友準備去富士山行嘅，都可以 share 呢段片俾佢睇下嘅啊。咁啊，可以留言俾我，咁啊問下我有咩 information 你想就嚟行咯喎，你有咩想知嘅，咁我亦都 share 我啲經驗俾你啊。咁我都會即係下一段片咧，我都會介紹下咧，究竟我跟團同埋自由行有咩分別？因為我跟團嘅呢次跟個 local tour，同埋咧有咩裝備要帶，同埋有咩裝備咧係你唔使帶嘅咧咁樣啊。咁啊記得下段片啦，我哋下一段片見啦，拜拜。帶咗上嚟，富士山嘛，小朋友都上嚟山頂，睇下幾多。幾多小朋友？幾正！喺個廁所門口嗰度食嘢，特別香啲，仲要近住呢個咧，就叫做大便專用食翻條呢個朱古力嘅嘢，哇幾爽你睇下！即係搣出嚟睇下先，好彩未溶啫，溶啊搞笑啊！大便專用好彩未溶，溶咗當食屎啊！卜卜啲氣壓低，脹卜卜，唔使食偉哥都咁脹，唔使食偉哥都咁脹啊！真係。行完富士山啦，行完富士山梗係要買手信啦，同埋咧佢有杯富士山嘅特飲，富士呢個梳打，藍色嘅富士梳打，梗係要攞翻杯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買啲咩咧？買咗包，我係咖啡控嚟㗎嘛，梗係買翻個富士 brand 咖啡豆啦，俾自己飲下啦，係咪先？呢杯嘢800 yen， 呢包咖啡豆100 gram 1500 yen。呢個烏冬都好貴下，1300 yen。有隻未熟嘅蛋打落去，咁啊1300 yen， 肚餓你條手，冇辦法。好似上面咁，你頸渴500 yen， 買支冰凍嘅飲，你都要買㗎。不過上面抵啲嘅500 yen，係咪先？人咁辛苦運上去。